喂，Hello，今集咧試下連個咪都唔鬼駁，因為咧上一集咧我聽翻咧其實呢一架 Model Y 咧都真係幾鬼勁喎，幾撚勁！佢咧將嗰個玻璃全部變晒做雙層玻璃，同埋架車其他位置嘅隔音咧都做得好過有車好多，咁所以上一集嗰個胎噪或者係嗰個引擎嘅噪音咧都好少，就變咗而家就冇咗以前嗰種話聽唔到咁嘅問題。咁而家我就唔用咪試下今集會有啲咩嘅效果啦，但係都係一樣啦，冇手機架就變咗一樣要用呢個咁撚淫賤嘅角度嗰度去影啦。同埋上期咧我睇到咧佢有好多綠色間，應該就係咧我就係揾唔到個位去擺部機。我已經喺淘寶買咗啲嘢咧去解決呢個方案嘅，應該就係嗰個無線叉電咧，去令到部機有少少嗰個磁場有啲問題啊，就變咗就有啲綠色間，不過影響唔太大嘅。咁我睇下可以點處理啦。咁我10分8分鐘時間，我而家就係出去攞外賣。咁我喺呢個時間咧就講下呢一期咁樣受傷啦，咁樣阿星哥，即係嗰個香港痛症中心星哥咧，佢都話：其實我都估你要跑3:1幾或者分分鐘跑唔晒嘅，你仲跑多3:01已經好撚勁㗎啦，已經係遠超預期啊！咁我就將個原因就放落應該係嗰個長課同埋里數做得足嗰度。因為喺呢段期間咧，其實有幾位人士嘅大熱啦，或者係佢哋嘅啟發啦。哇！屌好撚熱啊個冷氣。咁樣佢哋俾我嘅啟發咧就係咧，其實練馬拉松咧最好都係以耐力為主嘅。咁就變咗喺呢段期間咧就跑多咗好多 Easy Run。咁喺好耐之前都有一個 Easy Run 或者 Zone 2嘅系列。咁喺今次就有一個新嘅體會啦，就係咧Zone 2梗係重要啦，但係咧你要令到你有翻一個 specificity 係啦 specificity 同埋你要去承受到馬拉松嘅 loading 嘅話咧，其實純粹好似之前咁講話好 conversational 好 easy 嘅 Zone 2 jogging 慢慢跑就會快嘅嗰隻Zone 2咧，其實我自己就唔覺得係一個好 effective 嘅做法嚟嘅，反而就係咧一啲有翻咁上下強度嘅慢跑咧，先至係正常你需要有嘅跑量啊。咁就咩意思咧？即係好似其實都係睇 B 哥啫。咁 B 哥你都見到啦，咁佢咧好多時嗰啲5點半。嗰個1個鐘至個零鐘嘅 Easy Run，其實佢都跑4分40幾或者4分50幾，咁有時就收慢啲咯，跑5分咁樣咯。咁我就變咗盡量咧都跑多啲類似嘅強度，咁我唔夠佢快啊嘛，咁我咪跑5分頭或者5分正咁樣咯。咁就變咗以前嗰啲 recovery jog 咧就變咗好少好少 recovery jog 啊。即係以前嗰啲 recovery jog 係可以 jog 到可能5分尾6分咁樣，咁叫做俾對腳係有啲叫做 foot massage 嘅效果咁，但係而家好似咧就唔係好啱使啦呢啲，同埋咧喺儲呢個真係比較 high end 高啲負荷嘅Zone 2咧，喺呢個儲里數嘅時間入面會慢慢令到你個身體適應，咁就變咗唔係好需要嗰啲 recovery jog 咧，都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帶氧效果同埋抗疲勞嘅效果。你就變咗可能因為我同 B 哥唔一樣啦，始終就係 B 哥佢一課強度都唔做噶嘛，咁但係我都照做啲強度課。咁喺呢一個做強度課嘅過程入面咧，我逢星期三做一課強度課啦，跟住就冇噶啦，就唔會有另一課 program 噶啦。咁喺呢個星期三 program 打後嘅第二日星期四咧，
開頭或者係上一次準備都好啦，或者係之前跟另外一位教練，或者係再之前都喺翻而家呢個跑會入邊去跑嘅過程入邊咧，呢啲 recovery jog 咧都要收到好慢嘅，都冬天都要跑5分40幾嘅，或者去到6分，夏天咧直頭有時咧係跑唔乸到添，可能真係要好慢6分幾咁樣作添。咁但係咧而家咧慢慢就係佢會變咗，你只要跑開咗個人，可能跑咗10零分鐘，都係翻5分尾6分咁樣嘅強度，你個人順咗之後咧，其實你照樣可以跑翻5分頭，但係當然攰啲啦，咁所以跑5分10左右咯。咁你就變咗嗰5分10嘅 effort 咧，就同你平時嗰啲5分頭或者4分尾嘅嗰啲high end 少少高強度少少嘅 easy run 咧就差不多，就變咗嗰課 recovery jog 都可以有一啲額外嘅一個叫做帶氧基礎訓練嘅效果啦。咁一路都喺度行呢一套嘅方法啦。咁我自己覺得係好咗好多嘅，特別係咧連啲長課啊，即係其實最 feel 到咧係有2個點嘅。第一個點咧就係經過咗台北翻嚟之後，聖誕新年假期嗰2個禮拜之後啦，咁就 feel 到有一個好明顯嘅進步喺度嘅。咁但係嗰個明顯嘅進步咧，就唔係講緊速度上嘅進步，係講緊嗰個抗疲勞上邊嘅進步，同埋喺續航力方面咧係強咗嘅。之後第2次 feel 到有進步咧，就係喺呢個長課，即係跑咗幾次30K around 2個鐘頭10零分鐘，一直都維持喺可能4分40、4分30之間嘅 pace 嘅一個節點啊，之後啊，咁就 feel 到個人個續航力咧，原來都開始有啲進步喎，咁樣。咁不過就係啦，嗰陣時呢啲咁樣嘅 over 30K 嘅長課咧，其實都已經對腳已經傷乸咗啦。咁就變咗跑起上嚟咧，對腳個體感咧，腳係吃力嘅，但係心肺咧就唔吃力嘅。咁就變咗喺嗰陣時都已經 feel 到係有少少唔對路，可能呢一隻馬就係心肺上唔辛苦，唔喘唔靜，但係腳咧就可能會因為個傷勢咧就頂唔住啦。咁到最後嘅結果都係差不多。其實全程都唔覺得個心肺有好大嘅負荷，反而就係覺得一路咁樣跑咧，跑呢啲咁樣嘅強度咧。馬速啊，或者半馬 pace 嘅強度咧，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咯，唔會話好喘啊，好少會用到一啲好 demanding 嘅心肺負荷，但係腳就真係爭好遠啦，就真係收皮啦。咁經過咗呢一劑之後咧，就發覺呢一個方法咧，其實都真係幾幫到自己嘅。咁我因為有跟教練啦，同埋有啲強度課表喺充斥咗喺 midweek 同埋 weekend 嘅長課入面啊，咁就變咗我就唔可以好似 exactly 完全100% copy 阿 B 哥嘅嗰個跑法。咁因為如果我要 copy 阿 B 哥嘅嗰個練法咧，咁首先就要做一樣嘢先，就係咧乜鬼嘅強度課表都唔做，完全唔 Q 你。咁樣先至可以做得到 B 哥嘅嗰種練法嘅。咁我自己就冇咁樣去將所有嘅強度課表 cut 晒，所以咧就變咗我就好難可以好一式一樣咁樣全部都係跑嗰啲 pace， 同埋全部都係跑嗰啲嘅長度或者強度咯。就變咗有少少 variety 啊。咁但係呢個 variety 咧，其實都係圍繞住呢個基礎，咁就變咗咧，我有跑一啲叫 easy tempo 嘅 tempo run 啊。呢啲 easy tempo 嘅 tempo run 係講緊4分30幾或者4分半咁樣嘅咋。咁呢啲咁樣嘅 easy tempo 咧，我自己覺得喺嗰個對於
建立個 aerobic base 嚟講咧，係有一個好大嘅作用喺度啊。同埋咧，因為咧我自己計過條數咧，其實呢一個咧係一個90% 嘅 marathon speed， 即係你馬速嘅90%。咁我咧就成日都係砌呢個90%嘅 marathon speed 咧，就變咗我唔需要去到 marathon effort 或者係接近 marathon effort， 但係咧都可以練到同一個 energy system。咁就變咗我個 energy system， 我自己係好習慣喺呢一個強度入邊消耗能量，就個結果就係嗰個續航力好咗好多。即係我都有喺一啲長課嗰度咧去發生過，就係胃痛啊，或者係腳唔得啊，有啲好攰嘅狀況。但係嗰個供應能量方面咧，都可以補足到呢一方面嘅狀況，就變咗個能量系統好習慣去攞能量去，或者係揾能源去續航，咁就變咗都冇乜話一啲好 struggle 嘅長課。我跑咗咁多課啦，我跳船咗2課啦，即係喺23個禮拜入邊。咁其中一個課就係嗰日天氣好熱啦。過年之前嘅嗰個年27啊，應該嗰日咧就去到唔知27、8度啊！嗰日朝早唔知做乜撚嘢嗰日，跟住過年嗰幾日又凍咯。跟住另一課就係賽前嗰個禮拜，就因為好密集咁樣去做針灸啊，做一啲放鬆啊或者按摩咁樣，就變咗咧對腳咧好冇力啊。咁就嗰課長課就又係跳咗船。咁呢2課長課跳船，但係嗰個事後嘅嗰個代價都唔算真係話好大咯。咁我即係歸功於就係個 energy system 嘅訓練啦。好，咁啊講到呢度去攞外賣啦。好，下次再講，拜。